而家先正式進入我哋 Tasty War 嘅內容啫嘛。OK， 咁啊，聽日南韓唔係墨西哥對南非，喂打1.33倍點？咁你墨西哥係咩嘛？係主辦國嚟主場啊嘛。咁跟住而家人哋話佢咧係擺咗個主場咧喺2000幾米嘅高度啊。咁2000幾米其實就唔係好高嘅，不過都叫做係高海拔。係啦，咁總之啲人就係話哇天時地利啦，跟住高海拔啦。咩上次咪就係因為呢樣嘢搞到美斯咧上季啊定前季咧搞到美斯冇氣啊嘛。哦，但係你問我咧嗱。即係籠統答咧，世界盃咧通常都係長買下盤着數嘅。咁但係長買下盤就即係唔係場下盤啦，當然係嘛？你問我呢場波咧，即係當然你係大家都係睇主辦國係有優勢，但係我會先即係如果你墨西哥呢場，我會先試下個水溫，就買咗個下盤先。係啊，即係先試一試水溫。係啦，如果係開下盤咧，就再搭落去。啊，即係搭落去邊場你知。係啦，即係先試一試水溫，尤其是佢因為主辦國啦，佢讓得唔少嘅，啊，即係你話1球半。其實南非即係當然之前有主辦世界盃啦，咁跟住好多咧都係國內自己踢嘅人嚟嘅南非，係啊，冇乜點出國啦啊。但係你啲國家隊咧，其實反而咁樣有陣時係唔會太差嘅表現。咦？聽朝10點喎，原來。南韓即係你國家隊嗰啲咧，你反而你話外流咁樣嘅勁人咁樣，但係佢哋即係全部就集中1-2隊自己國內嘅嗰啲勁旅啦，即係南非叫做係。咁其實佢唔會太差，佢唔會太渣嘅，因為大家互相都係熟識開嘅嗰啲人。你以國家隊計冇乜默契啦，對波都係嘛？即係而家又傳法國有內訌啦，又話巴比同阿簡迪又嘈交啦，咁樣係咪先？即係好多啲咁嘅嘢係啊。記得 download Tasty Money Apps， 每日準時9點開入嚟睇直播之後，仲有 KOL 動態窩，每日推 push 俾你。仲話收唔到 trading ideas， 冇可能啦！即刻 download Tasty Money App， 一齊股市尋寶啦！